大家可以叫我容婆婆嘅。我係獨居長者，平時咧就中意唱下歌啊、跳下舞啊，同埋耍下太極啊，呢係我日常嘅生活。同埋好多時都去老人中心聽下講座啊，做下運動咁樣啦。我係歐詠妍，咁通常都係叫我 Kira。喺沙田 Ivy 讀緊社會工作高級文憑，咁我嘅興趣係唱歌同煮嘢食。玩 AI 嗰部分啦，同埋講防騙講座都好好嘅。我都係 AI 製作影片嗰個位，因為第一次用 AI 製作影片。呢度就係學到啲嘢啦，因為平時好少接觸呢啲嘅問題噶嘛。我都係好多得着嘅，咁喺防騙嗰度同 AI 嗰個使用上都學到一啲新嘅嘢同新嘅知識，然後整體都好開心啦，覺得。我仔啊比較文靜啲，但係好叻女啊，佢教識我好多嘢。係咯，我哋係比較慢熱嘅一對 CP 啦，咁就比其他組係好似冇咁多嘢講，但係咧溝通嘅時候都好順利啦，然後好開心咁樣嘅。容婆婆咧，佢一開始有同我講其實覺得自己咩都唔識，唔係好叻咁樣啦。跟住其實咧喺成個過程中，我都覺得咧佢叻嘅婆婆係啦，冇佢講到咁差，有啲地方仲叻過我。我仔努力讀書，加油！將來做一個社會有用嘅人。